咗30幾年地產，邊單嘢你最難忘？梗係同阿鋪王波叔買呢個鐵行利2號啦。當時第一時間就俾咗波叔，波叔諗咗1萬，第二朝即刻打俾我，叫我7000萬收佢翻嚟。咁我直接還價就6900，上到業主度，業主可能心情靚，直接就簽咗俾阿波叔啦。以為完啦，原來唔係喎，波叔叫我收埋隔離4號嗰棟喎。原來4號嗰棟咧係啲散業主嚟嘅，要做啲長收嘅。特別個地鋪添，個茶餐廳咧業主自用嘅，用咗10幾年㗎啦。佢話幾個細路都咁樣養大嘅，根本就唔想賣。咁咧來來回回咧探訪佢不下10幾次㗎啦，終於就勸服咗佢退休，用3000幾萬咧就賣俾阿波叔。後來咧我先知道，波叔嚟咧6至12號咧已經收咗咧30%翻嚟㗎啦。佢咧諗住咧拼埋啲地盤。而家真係好懷念同阿波叔一齊做生意嘅日子。朝頭早咧8點零鐘開始打電話俾我，到夜晚咧11點幾咧，你同佢傾價還價咧，佢都仲接你電話嘅喎。所以咧佢嘅毅力啊，佢嘅觸覺啊，真係好值得我哋啲後輩去學習。你哋有冇同阿鋪王波叔有啲神操作啊？同埋咧同其他嘅鋪王前輩咧有冇啲難忘嘅經歷？如果有嘅，快啲留言，等我開翻個地產江湖系列。